總係會有啲人咧係令人哋唔係咁開心嘅。拍一個廣告啦，個化妝師同服裝師好似唔係好想理我咁樣，佢就同另一個演員講拜拜，完全無視咗我。咁佢又叫我試衫，我話喺上面啊咁啊。食飯嘅時候咧，佢話我咧蠢到死，係啊咁蠢人蠢冇樣呢啲咁嘅嘢。又係報一啲 job 咁樣啦，某歌手嘅 MV 拍攝，我就話你哋個 budget 大概預幾多錢一組，因為我講咗俾佢聽呢個價錢做唔到俾你嘛，呢一句都好清晰。佢開始態度差啦，而家咪9個鐘一組咯 ，OK 打攪晒。同你 play 個 game 啦，向對方咧去講一段影視經典惡人嘅人物描述，你要一口氣講。呢個人物咧，始終喺一個充滿星際塵埃同埋無盡虛空嘅遙遠緯度裏面啊！聽唔到你講。阿 wing 啊，聽住咯佢係一個自以為正義不可以，但其實邏輯混亂嘅極端，成日覺得全世界都對佢唔住嘅超級英雄，佢用邊個啊？我同你識嘅，喎。佢個嘴有兩塊嘢，係啦，係咪就上唇同下唇啊？係都係，係咪啊？係啦。